無限幻影又拍第二條片。我哋夜晚拍嘅，我哋會加啲果醬試下味。我哋首先要打開佢先，之後將佢整出嚟。放喺度先，之後我多應該時間，我放喺度先，之後就開翻先，因為時間關係，我哋已經冇問題啦。我哋要加翻啲蛋糕落去喺側邊先，之後我哋就拎根紙巾先。我哋就抹一抹個時間蓋，筆啲果醬落去嘅。睇好個時間，我哋而家要筆啲果醬落去嘅。可能要慢啲啲，落呢度搽下果醬，呢度要搽一搽。之後刮咗啲咁冇問題啦。呢邊啲，呢邊有啲，放入去。呢邊要落啲喺呢邊。我哋要兜住係落啲落嚟。要筆啲果醬係撈勻，嗰度咁多，果醬要兜一兜，之後我哋咁，之後我哋抹一抹我哋張台，冇問題。我哋關翻個果醬蓋先，之後我哋就整好啦。我哋會4人份量嘅，我哋到時會切開嘅。點啊？係咪真係好好食㗎？係啊，佢充滿晒藍莓嘅味道，真係太好食啦！咪住先，喂，佢係真係芝士蛋糕味啊，定係咩味啊？定係乳酪味？佢係有啲芝士，甜甜地、濃濃地嘅，佢有啲溝成嘅乳酪味。咁佢似唔似芝士蛋糕㗎？邊隻餅好食啲啊？會覺得藍莓好食啲嘅。切好3份果食啦！1、2、3，通常俾嘅份量都唔係幾公平啊，不過總之嚟試下一齊試一試先。我都要細。好味嘅，我切開咗，我哋冇分邊個嘅。喂，我個時間咧？你嗰個咯。你試下啦，有啲餅嘅好食噶。你試下啦，好味道，嘅味道。唔係喎，真係 OK 喎。好好食，通到。正喎。
我以為我要做白老鼠，原來你真係整得幾 OK 喎。OK。真係好食喎，成功喎。係好食。我佢下面有塊餅嚟裝飾下面。呢啖係有咩啊？藍莓味嘅。哇！即刻好嘅品，我食得會。味道都會覺得好好嘅。你通常真係第一次，不過你竟然可以成功到喎，有100分，食落肚，爆分120萬分。